Yo， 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嚟 Kinson Tube 呢個 channel。咁今日咧就係我第5日喺 New York 啦。咁咧今日咧就去咗一個遠啲嘅地方啦，就係去呢個酒莊啊。咁我而家喺呢個酒莊咧就叫做 Pinder Vineyard 啦。咁就係比較遠啲嘅，咁都要揸2個鐘車先過到嚟啦。咁而家就即刻入去睇下先。喺我身後呢啲咧就係個葡萄園啊，勁多葡萄，即係咁樣種酒啦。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攞一個嗰啲膠杯啦。然之後每一隻酒咧都可以試下先嘅。咁試完你答啱嘅話咧，你就可以買嗰個酒啦。呢個咧就係個酒莊個樣啦。呢一度咧就係葡萄園啦，就係一條直路咁樣去嗰邊。咁咧其實成個園都係咁樣，高啲俾大家睇下。咁係一直伸到好遠好遠咁樣，咁大家都可以隨意入嚟嘅，咁就可以睇下啲提子啦。呢一度咧就有一紮生長緊嘅提子，呢啲咧就係提子花啦。呢啲提子樹其實係咁嘅樣嘅。咁攞完酒之後咧就可以坐出嚟呢一度試啦，呢邊都可以啦。喺呢度咧就可以買酒啦，然後咧喺呢邊咧就可以買啲 sample 啦。呢一度咧就係買酒嘅 menu 啦。而家咧喺度話緊俾我哋聽啊，啲酒應該點樣順住次序飲會好啲，然之後咧就幫我哋 label 啦，之後咧就會跟住個碟嗰啲 number 幫我哋斟酒噶啦。呢一個呢，就係我跟翻自己口味嗌嘅 menu 啦。咁呢一度呢，就係跟翻 number 啦，然之後佢話俾我聽啊，邊隻酒係邊隻酒啊咁樣。咁我而家去飲酒啦，拜拜。呢一個呢，係意大利嘅 prosciutto 啊，係啊。然之後呢，就係真係意大利正宗嘅，咁係一個火腿嚟嘅。咁呢一度呢，係好 welcome 我哋帶啲嘢食過嚟，然之後食好似 picnic 咁樣樣嘅。咁我哋就買咗啲零食啦，咁就配啲酒一齊飲啦。咁最後呢，我就買咗呢一個啦。咁大家有興趣呢，都可以跟我買。我覺得呢個幾易入口啦，係白酒嚟嘅。咁呢個德文啦，我唔識讀。好啦，啱啱就已經飲飽食醉啦。咁我呢，就買一支酒啦，咁我自己咧就幾中意嘅，亦都覺得係幾甜幾易入口啦。咁係白酒嚟嘅，咁之後咧就儲埋呢一個酒樽啦，呢個酒室啦。咁因為係第一次自己喺酒莊入面買酒啦，咁所以就儲咗佢啦。因為幾正嘅，咁上面有埋佢個名啦，就係一個 Pinder。咁我都幾建議大家嚟嘅，咁因為今日就好彩啦，有啲音樂喺度聽啦，咁就有啲 country song 喺度聽啦，咁就有個伯伯喺度唱歌咁樣。咁我自己咧就覺得好啱去旅行啊，即係好有美國嘅感覺啊咁樣。呢一程咧就完結啦，咁而家咧就準備搭車出去揾啲嘢食先。咁因為咧都食咗好少嘢啫。咁另外啦，我覺得好少機會可以有呢啲去酒莊嘅經驗啦。咁可以嚟到都幾開心嘅。不過而家好大風啦，睇下個風車咧都喺度轉得勁快啊！咁好啦，咁呢一站就完啦，咁而家即刻去下一站先。因為晏晝嗰陣時咧過緊嚟啦，就覺得呢間麥當勞幾靚喎，然之後咧就行咗過嚟呢間麥當勞啦。咁佢咧係一啲望落好似好舊嘅屋咁樣啦，然之後咧連個 M 字咧都係好似溶溶爛爛啦，同埋咧佢個顏色咧都係啲反光嘅金色嚟嘅。而唔係好似而家咁樣普通黃色啦，咁所以就覺得呢間麥當勞好似幾特別喎。然之後呢，我哋就過咗嚟睇啦，咁就順便食埋晚飯啦，當咁而家入去睇下佢咩樣先。咁佢入面呢，當然都係裝修咗噶啦，咁不過望佢外牆呢，都 feel 到係有啲舊式咁嘅感覺嘅。咁因為咧去完酒莊啊，然之後食埋個晚飯咧，之後就已經翻到嚟已經夜晚啦。咁而家咧都已經成8點鐘啦，咁就即刻嚟咗呢個酒店房啦。咁我今次住嘅呢間酒店咧，就係我上次住嗰間酒店 Edition 嘅對面啦。咁就係叫做 Temple by Hilton 啦。咁呢一度咧就係個酒店房嘅正門啦。咁入到嚟咧，呢度就會有個衣架啦，咁就俾我哋掛啲外套嘅。咁呢度咧就仲有我哋嘅衣櫃啦。咁喺下面咧就仲可以擺篋啦。咁呢度打開咧就有個夾萬啦。咁個夾萬都係正正常常啦，隔離就仲有個櫃啦。
然之後咧喺呢一邊咧就係個洗手間啦。咁個洗手間都一樣啦，咁企缸啊，有花灑啊，然之後有廁所嗰啲嘢啦。咁呢度咧呢隻門咧就可以閂咗佢，咁就唔使聞到啲臭布布味啦。咁呢度就係書台啦，咁書台就有啲櫃桶啦。咁呢邊咧就仲有個雪櫃啦，雪櫃入面咧係乜都冇嘅。然之後就我哋嘅小茶几啦、茶水間啦。咁呢個書台咧都有個鏡啊同埋燈啊咁樣。然之後咧再行過嚟咧就係去到呢個電視機位置啦。咁電視機下面咧就仲有張凳仔啦。咁咧再下面咧就呢個就係垃圾桶啦。咁大家要記住啦，一邊 recycle 一邊普通垃圾咁樣放就 OK 啦。咁呢個電視機咧都係 Smart TV 嚟嘅。咁一入嚟咧就見到 Welcome Nicola 啦。咁之後咧電視機對住咧就係張床啦。咁張床係雙人床嚟嘅，咁撳落去咧，幾舒服幾硬嘅。兩邊嘅床頭咧都有啲燈掣啦，咁都係可以校佢個光暗程度嘅，咁就仲可以校埋佢個窗簾啦。咁跟住呢一度個插頭咧都好好啊，佢有 Type C 啊，因為之前嗰啲酒店咧大部分都淨係得 USB 啦，咁就係未改個插蘇位啦。然之後咧，今次我哋住呢間酒店嘅風景咧就勁啦，咁就係 exactly 望住呢個 Times Square 嗰邊啊，咁就見到 Coca-Cola 呢個位置咧就係 Times Square 啦，就係嗰個電視機啦。咁之後後面咧就有 M&M 喺度啦，就係呢個 New York M&M。咁喺後面咧就仲有平時見到 V 字，然之後繼續延伸去後面嗰個位置嘅嘢啦。咁喺呢個位置咧就仲有張好型嘅 sofa 啊。咁咧上面咧就仲有一盞圓咕碌嘅燈，超有型。咁今次呢間酒店房嘅介紹咧就係咁多啦。咁我今次咧就淨係會喺呢間酒店度住3晚嘅啫，咁已經係我住得最長嘅一間酒店啦。咁我都幾開心住到一間咁靚咁高質素嘅酒店啦。咁住喺度嘅價錢咧3晚加埋咧就係8488蚊啦。咁大家就自己衡量抵唔抵啦。我自己覺得 OK 嘅，咁起碼好過對面嘅 Edition 啦。咁如果俾我再揀多次咧，我會寧願再住多一晚呢一個，然之後唔住 Edition 啦。咁不過我都冇後悔嘅，咁因為當係試下啲新酒店啊咁樣啦。咁又或者可能係純粹嗰一次咁啱就揾到間即係唔係咁好嘅酒店，咁而呢一間咧就特別好咁樣。咁對面咧就係 Edition 啦。咁喺出面望 Edition 咧，原來係咁靚，我而家先知嘅。咁我哋咁樣咧就可以望到 Edition 啦。咁所以咧，我哋望到人哋，亦都代表人哋可以望到我啦。咁大家有啲咩事咧，就記住要閂翻個窗簾先啦。即係可能沖涼啊咩都好咁樣閂翻個窗簾。咁因為私隱度咧望呢邊一定唔多噶啦。呢單嘢好癲啊！呢個唔係大家睇緊片嘅 BGM， 而係塊鏡播緊嘅音樂嚟嘅。咁咧。用下個廁所咧，見到呢度有張紙啦，就係同我哋講話可以喺度播歌，有喇叭啦，咁就唔知喺邊度啦。咁原來咧塊鏡係喇叭嚟㗎，勁正啊！咁所以咧大家聽到嘅聲咧係喺塊鏡度傳出嚟嘅。然之後咧，咁當你沖涼嘅時候咧，就可以成個廁所都聽到啦。咁勁正，勁得意呢個。New York 早晨。好，出門口，我哋第一站咧就準備去呢一個自由女神像啊嘅 Statue of Liberty 啊。咁咧我哋就首先就搭 subway 啦，然之後咧就去咗南邊先，然之後咧就會喺一個島仔嘅邊啦嗰度搭船過去睇㗎啦。咁就會直程去埋個 Liberty。而家咧就已經到咗上船嘅地方，即係集合嘅地方啦。咁咧啱啱咧就買咗個 ticket 啦。咁個價錢咧就係93.98啊。咁都其實叫做幾貴嘅。咁呢一個咧就係1個鐘，然之後架船喺個自由女神像度轉個圈咁樣啦。雖然今日好好天啦，但係我發現咧喺呢一度咧，好似越好天咧就越凍咁樣。咁因為前幾日落雨啦，咁我都覺得冇咁凍喎咁樣。但係咧一落完雨咧出太陽啦，我就覺得哇好凍喎，好凍喎咁樣。咁呢個係我自己發現嘅一個幾得意嘅現象嚟嘅。然之後咧，我哋行到呢一個位咧，就喺呢一度排隊啦。你見唔見到前面綠色外套嗰個人嘅位置，就係排隊嘅位置啦。我哋咧就今朝一早咧就落到去最南啦，然之後就參加咗呢個 plan。咁呢個 plan 咧就係搭咗40幾分鐘車左右啦，然之後就上翻嚟上面
然之後去咗呢個78碼頭啊，咁就喺度等上船啦。好啦，準備上船啦，而家等上一班乘客落咗船先。而家上咗船啦，然之後呢，佢就教我哋坐喺呢架船嘅左邊啦，然之後就咁樣就可以睇到一個好啲嘅 view 啦。好啦，喺我後面就係 Manhattan City 啦。我唔知點解個船家佢係美國出世，但係佢話 Manhattan， 唔知點解。係咯，就係咁。咁咧就望到我哋前幾日見到嘅呢個 Brooklyn Bridge 啦，咁同埋 Manhattan Bridge 啦，咁咧都係連住嘅啫，喺正隔離嘅啫佢哋。呢一度呢，就係 Titanic 開船嘅地方啦，就係喺呢一度整嘅開船咁樣樣。咁佢哋呢，就係話 Chinese 呢，就係呢個喺 New York 最耐嘅 community 啊。咁呢，係因為佢哋由1711年開始呢，已經係 locate 喺呢一個位置，亦都係冇喐過，冇搬過其他地方啦。咁所以呢，佢哋就係最耐嘅 community 啊 ，Chinatown Chinese 咁樣。喺呢一度呢，就係自由女神像啦。雖然有啲遠，不過呢，一陣間呢就會兜去嗰邊啦。咁喺呢個時候，趁而家都唔係話即係睇到啲乜嘢嘅時候呢，就講下其實自由女神像呢，佢點解會係咁樣樣？其實自由女神像個名嘅由來呢，就係當啲人移民過嚟美國嘅時候呢，第一樣見到嘅嘢呢，就係自由女神像啦。咁就好似最出名就係以前德國人啊，就過嚟美國啦。咁佢哋就第一樣見到搭船呢，就會係見到自由女神像啦。咁就知道啊，佢哋好似係感覺到自由咁嘅感覺啦。咁所以呢，就係咁解啦。哇！個直升機好近啊！哇！哇！喺水上，哇！呢個係東邊嘅直升機，係連總統都喺度降落嘅原來。哇！就係呢一度，呢個直升機場叫做 Airport One 啊。嚟啦！我哋見到 Statue of Liberty 啦，就喺呢一度呢個位置。咁呢頭先呢個船長都講話，呢一度呢就係 Walt Disney 佢畫佢成個 business plan 嘅地方啦，就係呢個監獄。咁我都唔知道喎，原來喺監獄喎以前咁樣，呢個幾得意嘅故事。啊，咁近見到啦，終於！哇！見到啦，好近啊！然後呢一度呢個位置呢，就係完美嘅 New York City 相啊！咁呢，呢度就有 Manhattan 啦，一個打橫嘅 Manhattan， 跟住呢邊呢，就係 Brooklyn 啦。見到啦，越嚟越近啊！咁就話啊，佢係 copper 整嘅，咁所以呢，就因為 ages 啦，咁就由呢個金色啦，就變咗做藍色、綠色咁樣樣，就係 copper ages 嘅色啦。然之後去到最上面個火呢係金色嘅，終於見到啦。然後個個咧拎住個電話咧，都喺度扮緊自由女神像。哇！幾多自由男神！咁呢個船呢，就喺呢度完咗啦。咁就出發去下一站咯。咁啱啱呢，玩完個船之後呢，我自己覺得overall 又係 OK 嘅。咁雖然係一開頭有啲阻滯啦，咁我覺得係我自己做 research 唔夠，然之後就去咗一個遠啲嘅地方，即係我原本咧可能喺嗰度買即場買嘅話咧就會平啲啦。咁其次之外咧都冇乜大問題嘅。咁有一樣嘢要讚下咧，就係個 captain 啊，個船長啊講嘢咧就好生動嘅。咁講完之後咧啲嘢就好入腦啦。咁又會講下啲咩好食啊咁樣，即係又會有啲生活小 tips 咁樣。咁佢都建議我哋唔好搭咁多subway啊，因為咧有好多免費巴士搭啦。其實咁我哋係玩完個船嗰個 tour 之後咧，就搭咗佢哋嘅 shuttle bus 啦，就翻去我哋今日上巴士嗰個位置啦，就係 Battery Park 啊。咁而家咧就喺呢邊行緊過去呢個 Wall Street 啊。Wall Street 咧就係
呢個好出名嘅華爾街啦，咁就係可能睇戲啦，最出名嘅梗係華爾街狼人啦，咁就李安納度啊、Margot Robbie 啊咁樣，咁好正啦。咁而家就喺度睇下啦。咁過嚟睇咧，真係純粹係睇嘅啫。咁呢度咧就係咁樣啦。喺呢個 Pearl Street 望出去咧都好靚啊，見到對面岸啊。望翻呢邊咧，就都係好多嗰啲高樓大廈啦，即係公司嗰啲大廈啦，都係好美國嘅成個感覺。呢一個餐廳嘅戶外巴啦，勁正喎！佢扮到好似一架巴士咁樣啦，然之後咧側邊仲要泊咗車啦，好似真係喺度等緊燈位咁樣樣。因為我一開頭真係喺度諗緊，咦係咪真係有架車喺度？佢幾搞笑呢一個，幾吸引到喎！過嚟望一望完呢個華爾街之後呢，我就去今日嘅下一站啦，就係呢個蘇豪區啊。咁因為我有啲鋪頭都好想去行下啦，咁同埋嚟到 New York 嘅話，梗係睇下啲New York 嘅牌子咁樣啦。咁其實呢，上次已經去咗啦，但係因為上次呢就淨係為咗買個車仔啫，咁所以呢就冇喺入面行得特別耐啦，亦都冇好仔細咁樣行，純粹淨係行咗個 Hot Wheels，跟住就走咗啦。咁所以而家呢就行翻過去再重新睇下。好啦，而家咧已經係第二日嘅朝頭早啦。咁我琴日咧都係行咗啲美國一啲 streetwear 嘅鋪頭啦。咁之後咧就已經翻到酒店啦，因為都冇買啲咩特別嘢，同埋都冇見到有啲咩特別嘅鋪頭特別嘢咁樣咯。咁而家咧就朝頭早咁就過咗嚟呢一度，就係 Rockin' Ferry 啊，就翻嚟呢一度啦。咁就係睇佢朝頭早個樣啦。咁咧。同埋上次好似都冇講啊，就係平時聖誕節咧，都有棵聖誕樹喺呢一度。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大樓啦，哇幾高，就係咁多。咁都係喺度行下街啦。咁因為5號大街咧都係好多嘢行嘅。呢個就係 Rockin' Ferry 朝頭早嘅樣啊。咁呢一度咧就係嗰12星座嗰個 clock 啦。然後呢一邊咧就係哇 Rockin' Ferry itself 啦。咁係啦，呢度離遠睇咧就見到上次買玩具嗰間玩具鋪啦，係就喺呢一度嘅啫，咁係非常之近嘅。我哋而家就嚟咗 LEGO Store，咁咧就喺正 Rockin' Ferry 隔離嘅啫，咁係超級近嘅。咁呢度咧都係 Rockin' Ferry 嚟嘅，仲係佢後面啦。然之後咧，今日勁多人仲要排隊添，因為個牌幾有特色，金色咁樣樣。LEGO， 而家排隊先，出嚟啦，有呢個。Free gift 啊！買100蚊迪士尼嘢就有呢個迷你版 Steamboat Willie。喺呢度有 LEGO Friends 啦，然後咧就有美國嘢啊，就係呢個黃色的士啦。咁美國 New York 仲有咩咧？就係 Avengers 啊，咁有 Cap 啊、Thor 啊、3巨頭 Iron Man 啦。然後呢度咧就仲有個 LEGO 嘢。咁你見到呢度有個 Empire State 啦，然之後 Avengers Tower、Marvel， 之後咧就自由女神像啦，同埋有 LEGO 嘅 building 啊 ，LEGO 嘅高樓大廈，隔離咧都有好多細即係其他 building 啦，上面仲有啲士兵添，有啲牛啊咁樣。呢度有呢個 Memorial Building、Memorial Tower。有呢個起咗出嚟嘅 Iron Man 啦，2隻 Iron Man、Hulkbuster， 之後咧下面有個好得意嘅 Wall-E， 之後 Ninjago 嗰啲得意嘢，呢度寫住 Times Square 嘅 Subway， 就有 Wonder Woman 喺度，之後呢度有部 lift 啦，咁就有埋啲 Subway 圖喺度，呢度有個 New York 嘅磁石人仔啊，都喺呢度先有㗎啦。做呢個熱狗人，咁當然都有賣 New York 啦。咁同埋咧係變咗做呢度 exclusive 嘅自由女神像 architecture。然後呢度有個識喐嘅自由女神像，呢邊仲有隻 Hulk 嘅，可以同佢影相，仲可以坐笠咗張凳。呢度有個樓梯就係上去啦，咁有啲 Batman 啊，同埋呢個 LEGO Movie 嘅海報喺度。呢度咧就仲有 Friends 喺度，
Central Park 咧，咁咧係 Ideas 嗰個 friend 嚟嘅。呢度有隻 Batman 同埋有個賊喺度，仲有警察上面，有 Wanted 嘅 Joker 啦 ，Build Your Burger 仲有而家呢個Broadway show 咧，就係 Lion King 呢度都有賣啦，自由女神像同埋熱狗人。咁但係咧呢個行李牌咧，我前幾日其實都嚟過嘅，然之後見到有自由女神像啦，諗住今日先買啦。點知冇啊，冇咗啊！佢話for some reason 突然間好 popular 咁樣，咁就冇晒啦。咁第二邊都係咁嘅啫。呢度咧有一部機啦，就影自己個樣啦，之後有得攞 bricks 啦，整人仔啦。咁大概就係咁樣啦。呢一間鋪頭都係好大好靚啦，好有特色嘅。我最中意咧就係呢一個位啊。咁咧呢度仲有啲 Ghostbuster 嘅嘢啦。咁當然啦，最上面仲有隻鬼啊，勁得意。呢啲咧就係佢哋新嘅嘢啦，因為啲8 bit啊，啲探險家啊咁樣啦。呢個係賽車手啊，幾得意，太空人咁樣。然後呢度咧就係因為而家 Halloween 嘅日子啦，所以有㗎啦。呢一啲咧就係呢一間鋪頭先有嘅嘢啦。咁有美國國旗啦，呢度咧就都係美國啦。然後呢度咧就係美國顏色嘅一件 polo 啦。呢度就係5大街啊 ，Lego Store 就係我哋而家呢一間鋪頭啦。咁同埋咧就係 New York City， 咁咧下面就係普通正常間鋪頭都有嗰啲普通衫啦。咁呢度咧就有呢啲 sticker 啦。咁呢度咧就係 Halloween sticker 啦。咁同埋有呢個 New York 嘅 sticker， 咁有呢度嘅 football 啦、熱狗啊、自由女神像啊，然之後 NY New York 嘅帽啦。咁同埋自由女神像咧都係，然之後呢度嘅 pizza 啦、croissant 啦同埋 pizza 係啦，就係咁多，有黃色的士添。咁下面都係正常度都有嗰啲嘢啦，咁就唔使咁多啦。而家即刻整人仔先。轉眼間咧就已經嚟到呢個機場嘅入閘位啦。咁咧，琴日就行咗陣街啦。咁5號大街咧係非常之好行嘅，我覺得。咁有好多鋪頭都好特別啦。咁我有幾間咧，就算唔買嘢，我都建議大家入去睇下嘅。咁就有 Nike 啦，咁 Nike 咧佢每一層都好特別啦。咁大家可以入去真係望下嘅啫，咁轉個圈就得㗎啦。咁第二間咧就係 Tiffany 啊，咁 Tiffany & Co 咧又係超級靚嘅。咁入面咧都係有好多藝術品擺咗入去啊，咁同埋咧又係好大咁樣啦。咁大概就係咁嘅啫。咁琴日咧都冇買啲咩特別嘢，咁所以咧就都冇特別影俾大家睇啦。咁今日就上機啦，咁就真係拜拜 New York 啦。咁好啦，咁今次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 like、share 同埋 comment。如果中意呢個 channel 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如果想第一時間收到出片嘅資訊嘅話咧，就記得撳埋 subscribe 嘅啦，啷啷。咁啊，條片再見啦，拜拜。